今次拍嘅位置咧係屬於大亞灣吳越廣場隔離呢個身後呢個清水灣啊，唔係清水灣，佢係有兩個樓盤嘅，有一個叫淺水灣，有一個叫親水灣嚇。你再嚟聽個位置，睇翻我哋個成個開間，佢就呢個業主女業主依家就冇擺 sofa， 所以成個廳個空間感比較大啲。開間係3.5米嘅。襯埋啲歐式啲家私嚇，其實嗰張 sofa 應該係擺喺呢度喎，係嘛？應該係擺喺呢度。如果擺咗，可能就會有少少逼啦，係嘛？係呢啲家私咧，個業主都話係全部都唔帶走。我哋帶大家睇下個露台景觀先。咁對面咧就係大愛城啦，哇！呢度撳開去對面就係大愛城啦。大愛城就比較大啲，仲有泳池，同埋咧同大家指一指我哋頭先講嘅愛心樓巴上車個位置啦，隔離就係菩提園啊，呢個大積數嘅。咁喺大愛城我睇下呢度啦，呢度係有個愛心樓巴可以坐翻去蓮塘口岸嘅巴士嚇，一日都有幾班次咁。車費都好平嘅，13個8，咁可以直接喺呢度坐咗，跟住上高速，再跟住咧就喺蓮塘口岸落高速，直接過關嘅，就係頭先嗰個位置啦。Hello， 大家好，我係 Ken。Hello， 大家好，我係 Evan 啊。係第一次同 Evan 拍片，因為上一次同佢哋兩個揸機即係 Evan 同阿威哥揸機呢次咧就係第一次同 Evan 拍片。咁我哋今次拍嘅位置咧係屬於大亞灣吳越廣場。隔離呢個身後呢個親水灣啊，唔係清水灣，佢係有兩個樓盤嘅，有一個叫淺水灣，有一個叫親水灣嚇。咁我哋今次拍呢條就係2加1房嘅。等陣再介紹呢個房俾大家，先講下個位置先啊。吳越廣場隔離，我哋先數一數吳越廣場俾大家睇下，係嘛？依家吳越廣場咧，人流咧就比個萬達廣場仲多，因為吳越廣場依家即係可能係萬達廣場大家行厭咗啦。第二即係呢邊嘅兒童設施都多啲嚇，所以呢邊咧依家禮拜6日個基本上係爆棚嘅，呢個人流嚇，基本上係爆棚嘅。吳越廣場隔離。咁呢個交通位置地理位置同大家交代咗。咁交通位置呢，我哋講一講個交通路線先嚇。咁喺呢度呢，其實就有3條路線可以翻香港嘅，或者係到翻口岸嘅嚇。第一個呢，其實就係第一個高鐵先啦。咁我哋高鐵呢，就喺身後，咁呢度肯定係遮住咗噶。身後其實就係呢個惠灣花園大亞灣嘅人才公寓嚇。咁再後面就係星河丹堤，咁呢度過去星河丹堤咧就轉翻個彎，但係你轉翻個彎去到星河丹堤個天瑞區啦。咁我哋去翻高鐵嗰邊咧，實測呢個距離大概都係5公里左右。咁你 call 部車咧就10分鐘可以，可以去翻惠陽站。咁我哋就可以坐翻去翻西九龍嗰班高鐵啦。咁100蚊成個1個鐘嚇，直達嘅話就1個鐘。如果係轉乘嘅話，大概就係1個鐘到過3個字啦，即係75分鐘左右嚇。咁第二個交通路線呢，我哋要嚟到對面嘅公園上城，碧桂園公園上城嗰度，公園上城下面有個巴士站牌喺度，嗰度呢就可以坐翻我哋個巴士269車。仲有一個咩路線我唔記得咗啦，有3個路線嘅，咁一定要去嗰邊嚇，因為嗰條路線咧係通過咗公園上城，再去到星河丹堤，再行翻去翻我哋個沙田地鐵站嗰邊嘅，就唔係話行翻我哋門前個龍可以路直通嘅嚇，所以呢個站呢條路線咧。有24個站，我哋頭先睇咗，有24個站先可以到翻我哋沙田地鐵站，所以佢個成個時間咧就比較長啲，1個鐘多啲啊！多啲啊！你去翻沙田地鐵站啫，都要成個鐘係嘛？呢個就係3蚊到5蚊啊，有兩個路線，有兩班車，3蚊到5蚊，就睇你行翻邊個啦係嘛？第3個咧就係我哋
隔離個大愛城啦，大愛城嗰度下面有個愛心羅巴嘅上車個站點，咁愛心羅巴咧就好平，13.8咧可以行翻呢條路，即係沿住我哋龍海二路，再轉翻我哋個大亞灣高速嗰邊，咁就可以直通我哋個蓮塘口岸啦。13.8非常之平，40分鐘左右，直上高速嘅，非常之平。咁蓮塘口岸就可以直通過關嘅，咁即係3個路線啦。其實就係點講呢？3個路線其實口岸都係唔同嘅，係嘛？第一蓮塘啦，或者係福田口岸啦，或者係高鐵啦，呢個係主要3個交通路線啦。咁講咗個交通路線呢，頭先我哋影咗個五月廣場，五月廣場下面啲街鋪呢，都全部係做滿晒嘅。咁我哋最重要係買翻買房喺呢度生活呢，一般都係會去翻濕街市去買餸啦，係嘛？濕街市呢，其實呢度影唔到啦，我哋行翻下面過去，再轉個彎，等陣我哋上樓上會影俾大家睇，嗰度下面非常之多嘅嗰啲街市擺檔嗰啲可以俾你買餸，或者係前大媽，或者係生鮮超市嗰啲。咁呢度行過去最多都係8分鐘左右。8分鐘啦。8分鐘呢個小區咧，佢如果大門咧，有嚟就到啦。有個後門喺度，大門喺度。呢度後門嚇，有個大門喺嗰邊，行翻嗰邊咧，行落樓咧都係3分鐘可以行翻我哋濕街市去買餸。咁呢個就係買餸嘅同埋個五月廣場嚇。咁有啲觀眾朋友話萬達廣場喺邊？咁我哋從呢個燈區開始算起，算係4個燈區，行翻我哋門前呢個龍海二路就可以直通萬達廣場啦。呢個就第2個商場。咁講翻大亞灣嘅3個級醫院嚇，惠雅醫院呢個港人朋友都關心嘅。惠雅醫院咧就係我哋都係龍海二路呢度直通過去啦。呢度其實都係睇唔到嘅，都係10分鐘路程。3甲級醫院可以用翻醫保、社保呢啲嘅，但係咧你需要去做翻個居住證再定點嚇。做居住證前提咧，你都要買翻層樓先至可以做翻居住證咁呢個都可以用嘅。咁大亞灣最主要嘅醫院就係呢個惠雅醫院啦。惠雅醫院啦，係3級嘅。或者定翻淡水嘅第6人民醫院，其實兩個距離都差唔多。差唔多時間啦。都差唔多時間。係兩個路程同時間都係差唔多嘅。呢兩個都可以定翻下。第6人民醫院，我之前拍淡水嘅就成日提到啦。大家都可以搜索翻。咁好交通路線啦，同埋商業啦，同埋個醫療配套啦，嗰啲城市配套同大家講晒，我哋就直接上去呢套屋苑入面影翻個內容俾大家睇下。好啦，咁我哋依家上嚟呢位呢度呢次拍嘅樓咧就高層單位20樓，總共就22層嘅，咁都係比較高層啲啦。咁可以睇到呢度就2 lift 4伙嘅，咁我哋前面呢2伙就細啲，70幾方嚇。70幾方嘅。我哋呢邊要拍嘅咧，今次帶大家睇嘅就83方嘅2+1房。2+1房。呢度咧就屬於獨門獨戶啦。業主新裝修咗之後咧，佢就自己全新換咗個門啦。自帶啲密碼鎖嘅，其實都幾靚仔啊！我上次有睇過。點啊？發現啦！呢個門咧都幾氣派咯喎。係我上次去即係裝我套屋苑嗰陣時咧，去睇嗰陣時都差唔多係4000蚊一個門，佢但係自帶密碼鎖嘅喺呢度。冇錯啦，好有質感啊！好有質感，幾靚啊！你睇割一割佢就知啦。咁都入嚟咧，第2道門就係發展商自帶㗎啦。冇錯啦，呢度冇換過嘅。其實入嚟咧，第一感覺就係成間屋苑好開揚。呢個咧就係佢嘅入戶花園，呢度當時我應該係屬於全贈送嘅，冇錯啦。係呢度咧83方咧，佢全贈送呢個入戶花園之後咧，原本係可以即係睇翻自己啦，佢係可以自己呢度砌翻一道牆喺呢度，其實成間房都唔會細嘅，唔會細嘅，係1.5米嘅牆可以放到攞啦，係1.5米嘅牆擺翻床頭櫃係冇問題嘅嚇。但係咧入嚟之後，睇到成間屋都幾靚嚇，但係呢度咧就少少爆皮啦，但係就唔係漏水嚇。呢個位置有少少爆皮喺呢度我入俾大家睇下，就唔係漏水嘅，睇咗啦。呢度就睇住南面啦，同埋咧
個屋主個燈飾啊、燈具啊好靚，歐式呢啲。好有特色啊！好有呢個燈具。喂，呢啲貴嘢嚟喎。喂，你唔好喐佢啊，大佬。啊，你高啲，但係你唔好喐佢啊嘛。啊，再擺咗一張家私嚇，擺咗sofa 喺呢度。其實我哋可以影下呢度俾大家睇下。呢個係淺水灣嘅小區個花園啊。啊，呢度得4座啦，但係佢分單元，每一座咧就有2個單元，其實就有8座嘅。呢個淺水灣花園，同埋呢邊咧就加翻個明窗，成個左右兩邊咧都係有採光嘅。好啦，再過嚟就聽到呢啲位置咯。我哋再嚟聽個位置，睇翻我哋個成個開間。佢就呢個業主女業主依家就冇擺 sofa，所以成個廳個空間感比較大啲。開間係3米半嘅，襯埋啲歐式啲家私嚇。啊，其實嗰張 sofa 應該係擺喺呢度喎，係嘛？應該係擺喺呢度。如果擺咗，可能就會有少少逼啦，係嘛？係呢啲家私咧，個業主都話係全部都唔帶走。我哋帶大家睇下個露台景觀先。咁對面咧就係、大愛城啦。哇！呢度，呢度撳開啊，對面就係大愛城啦。大愛城就比較大啲，仲有泳池。同埋咧，同大家指一指我哋頭先講嘅愛心樓巴上車個位置啦，隔離就係菩提園啊，呢個大積數嘅。咁喺大愛城啊，我睇下啊，呢度啦，呢度係有個愛心樓巴可以坐翻去蓮塘口岸嘅巴士嚇，一日都有幾班次咁，車費都好平嘅，13個8，咁可以直接喺呢度坐咗，跟住上高速再跟住咧就喺蓮塘口岸落高速直接過關嘅，就係頭先嗰個位置啦。咁呢條路咧就係龍海二路，萬達係嗰邊，但係咧應該依家係睇唔到嘅。睇唔到嘅。要過去1、2、3個燈區，3個燈區就到萬達啦。吳業廣場咧就係我哋身後，呢度都係影唔到，咁過去行路過去都5分鐘嚇，因為我哋啱啱喺呢邊遮住咗。呢度咧就點講咧？一線河景啦嚇，真係啊！一線河景淡水河，在河邊啊！淡水河、平山河，係啦，我哋閂埋個窗先啊。成個業主咧就將個露台推咗出嚟啦，咁成個廳個空間感就大啲。但係咧晾衫咧就係擺喺呢度啦。呢個位置咯。佢自己擺咗個晾衫架喺呢度，係嘛？好啦，我哋個廳睇完。睇個餐廳同埋佢個開放式個廚房，其實我係好中意呢啲我哋叫做客餐一體嘅，客餐一體啊嘛，因為佢係一樣咁闊落嘅，就因為依家個好多戶型咧係客廳大啲，個餐廳細啲，跟住係廚房呢個位置啊嘛，客廳一體俾人嘅感覺就係成間屋苑都好大，好大氣咯，擺咗張4人個餐台喺呢度。佢擺咗張餐台咧，呢邊仲有個好大嘅過渡空間喺呢度，係嘛？當時佢呢個戶型咧，我已經唔記得咗呢度係咪露台嚟㗎？露台係呢個位置嘛。哦，呢度啊。當時冇批嘅時候啊嘛，冇裝修時候。哦。露台都係呢個位置。我已經忘記咗當時個戶型，就喺呢度。就係呢個位置嘛。即係原本係廚房係咁嘅，就俾佢剝咗係嘛？呢度上佢剝咗。同埋呢個廚房咧，租咗呢個七字形嘅，空間都好大啦。Evan 咧當時係賣過嘅，因為大亞灣清水灣我仲冇賣過。呢個小朋友好熟嘅當時。你好熟係嘛？當時買過幾套啊？當時13000到14000咁嘅價錢。哇！咁呢個業主我哋就冇問佢係咪一手買㗎。如果一手買嘅話，就平咗5成6，差唔多6成。差唔多6成。仲係無批價先當時，係嘛？我哋數一數我哋喺度傾偈，攝影師幫我數一數呢個廚房熱水爐呢啲全部都有嘅，加埋個明窗7字形，超級大嘅一個可以擺嘢嘅地方啦，係嘛？煮食爐呢啲全部都有嘅，但係咧呢個業主都冇咩開火啊，冇咩開火嘅美的個品牌嘅抽油煙機一件配套嘅，但係佢唔係嗰啲一開掣着咗火呢度自動開，依家有嗰種係自動開嘅，
即係呢度一感應到咧，佢會自動彈翻出嚟嘅，係嘛？哇！呢我哋睇一睇，哇！有啲物品，算啦，係嘛？個客廳、餐廳我哋睇個房先。呢個次臥啦，有少少女業主個私人物品嚇喺呢度，佢個床被呢啲枕頭都喺呢度。我好中意就係佢個燈飾，呢幾個燈飾都係一齊買嘅，都比較大氣啲係嘛？同埋咧，其實我哋可以數一數呢啲因為我哋要影清楚俾大家睇呢啲個頭冇啲漏水嗰啲痕跡係冇嘅嚇。就門口嗰度有少少爆皮啦，嗰啲油一油重新補翻就 OK 嘅。但係房間呢啲漏水我哋要影情都係美的個冷氣機喺嗰邊嚇。同埋咧，呢間房雖然係睇住北面嚇，但係佢個採光依然係非常之 OK 冇問題嘅。樓下都先佢呢個小區嘅花園咧，裏面嗰啲同你嗰個籃球場咧，係籃球場。唔係咩？羽毛球場係嘛？唔係啦，係攝影師幫我影一影嗰邊。嗰邊咧就係惠灣花園啦。嗰邊咧我哋平時可以去行路過去，即係呢度下面有個位置嘅。去嗰度咧就可以即係呢度啦嚇，嗰度可以買餸嘅，嗰度好方便。你行路過去都係兩三分鐘可以到。嗰邊咧就好闊嘅，係嘛？咁我哋睇完成套呢個飄台都全贈送嚇，哇！呢張2米嘅床擺喺呢度，成個房間都窄晒。唔係佢，因為佢冇擺個衣櫃喺呢度嘛。咁睇個洗手間啦，洗手間佢就正方形嘅馬桶淋浴區同埋洗手台都喺呢度。依家咧個業主就仲未完全清走晒啲私人物品，仲睇到嗰啲其實都 OK， 因為我哋可以睇到我哋入住咗之後大概點去擺放啊嘛，係嘛？哇！呢啲嘢都 keep 得 OK 係嘛？都幾新淨，唔會話因為佢係比較中意乾淨嘅。冇錯啦，同埋佢呢個房係自己住嘅，所以裝嘅嗰啲嘢都好有佢自己裝嘅質量嗰啲嘢好過關啦。係自住標準啊嘛。係啊，係嘛？最尾就嚟到主人房啦！哇！呢個採光呢個顏色叫咩？Hermes 橙係嘛？冇錯啦。愛馬仕橙色啊！呢個依家最新嘅 iPhone 咪呢個顏色咯，係嘛？最新個17係嘛？係啊。因為我係用華為嘅，我唔係用蘋果嘅，所以我唔係好清楚呢啲依家個 iPhone 去到10幾、17、18啦。咁成個2米嘅床擺喺呢度，床頭櫃可以擺到。咁我呢個位置咧仲可以做到一個衣櫃喺呢度，即係三邊個床完全冇問題，再做埋個衣櫃。嗰度咧飄台仲可以俾你擺啲擺張台或者係擺啲我最中意嘅，即係收埋啲衫嗰度掉喺嗰度啊！得閒先至喺度執啊！依家係差唔多3點啊，差唔多2點幾，差唔多3點鐘可以睇到成個採光已經係照一個房入面㗎啦，即係西南向啦，係嘛？採光 OK。但係我哋呢度20樓，咁但係我哋成30幾樓遮唔住我哋個採光，都係有個冷氣機嘅嚇。呢個業主咧就全程係自己自住一個標準，所以呢套房咧比較靚啲嘅。同埋咧呢套房其實都係個業主咧請我哋，即係邀請我哋過嚟拍攝㗎啦，因為佢都係去誠心出售呢套親水灣呢套房嘅，因為佢依家佢就話好少過嚟咯，係嘛？好少過嚟，而家冇住嘛？依家冇住啦。咁成套屋苑有俾大家睇晒。咁呢度清水灣咧就一座嘅嚇，20樓83.300方，8338啊嘛。83.300方嘅。咁佢業主掛價錢咧就59萬。59個。59個。咁佢就肯定可以掉下價錢啦。肯定啦。佢就話真係中意啦，咁大家坐埋落嚟，再商量翻個價錢，即係佢都係非常之誠心出手啦。咁應該都55、56應該都差唔多㗎啦。都差唔多啊。都係符合呢個行情價，同埋咧
我哋都係睇到佢屋苑咧就比較靚仔啲，就過嚟拍俾大家睇係嘛？係啦係啦。咁59萬咧，我哋就依家報59萬呢個價錢嚇，59萬咧就可以上會首期就9萬蚊，貸款就貸50萬啦嚇。月供幾錢啊？月供2100。09蚊雞。2100啊。係啦。係2100，月供2100。咁佢物業費咧呢度就好平啦，1蚊4個3，即係一個月都係120蚊左右啦。差唔多。加埋個公攤嗰啲就140蚊左右係嘛？係啦係啦。就比較平啲。咁呢個清水灣咧2017年到依家2025年嘛，都係8年時間。7年到8年嘅時間。計埋佢交樓時間，其實都係7年左右嘅。呢度咧就屬於大亞灣好中心個區域啦。因為即係靠近我哋個吳越廣場會多啲嚇。我哋大亞灣中心咧，第一肯定係萬達啦，萬達咁出名係嘛？第二咧就係吳越，因為點講咧？其實依家吳越廣場會多人去，多人流係嘛？因為佢隔離有個公園嘛。係，同埋細路哥去樓下嗰啲。係啦，可能都係去厭咗萬達廣場啦。依家吳越廣場個兒童設施兒童遊樂場會多啲。我哋琴日帶個客人，即係大陸呢邊嘅嚇，帶個客人深圳過嚟買樓，其實佢都係中意去吳越多啲。其實都係，其實最大原因應該都係佢有4個小朋友，係嘛？佢帶我幾歲咋？佢都係我96年啊嘛，佢應該係91、92年嘅。佢話帶我幾歲，都係90後，話4個小朋友。4個小朋友。係冇錯啦。所以咧，其實呢邊嘅交通位置商業其實都係非常之方便啦，係嘛？你翻香港可以坐翻愛心樓巴，或者係喺門口喺吳越廣場嗰邊去坐翻個巴士幾號線我忘記咗我頭先睇咗有3個班車嘅但係咧坐巴士過去2蚊雞，我睇咗要24個站，就時間咧就會耐啲。你從呢度坐翻去沙田地鐵站，可能大概需要成個鐘。成個鐘啊？成個鐘。去到沙田地鐵站，大家坐地鐵去到福田口岸都係10蚊雞轉翻個14號線轉翻10號線啊嘛，係嘛？咁都可以揀翻愛心樓巴翻香港13個8，咁全程就係上咗高速之後直接落蓮塘口岸啦，係嘛？13個8都係1個鐘蓮塘口岸翻香港，其實都有2種交通方式可以俾大家選擇嘅，所以呢度其實係我個人覺得佢係好方便嘅，係嘛？咁好啦，成個屋苑咧就介紹俾大家睇下。如果中意套屋苑可以即時聯繫翻我哋，或者係掃我哋個 QR code 微信 WhatsApp 都可以嘅，係嘛？大家中意嘅話，我哋都可以去各大關口、廉航羅湖福田口岸或者深圳灣口岸去接翻大家過嚟免費睇樓。如果中意嘅話，我哋到時咧再同業主約翻個價錢幫大家爭取翻呢個好價錢，係嘛？咁好啦，呢條視頻就拍到呢度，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拜拜。